好，寶哥，喂，今日煮啲咩咧？今日犀利啦！今日，不過我哋講翻我之前嘅先，我哋13至17，13至16啊嘛，鋪頭入邊啲維修啊嘛，係所以唔好意思啊，有啲老友記特登過嚟捧場或者支持，多謝大家先啊，講聲唔好意思先啊， OK 係啊，我哋17號已經開翻啦，早幾日已經即係因為目的係咩咧？目的係想各位老友記嚟到我哋啲鋪頭咧比較有個舒適嘅環境，咁啊，所以有啲嘢維修下，換下啲凳啊嗰啲嘢，其他啲嘢咯嚇。多謝晒。嗱，首先嚟講咧，介紹啲材料先。叫咩啫？去濕湯咯。去濕湯啊？係咯。你冇個名俾佢㗎？有嗰啲咁啊，五枝毛肚啦，咁樣講土闊靈啊，煲湯煲雞。OK。啊？即係莫氏雞煲啦。類似啦，不過嚟講莫氏雞煲係咪好成功啊？好成功喎！依家玩落依家爆晒。係啦，不過嚟講咧，點樣講咧？我哋呢隻雞咧，你轉頭就試下先得。我哋就算煲佢都好，都唔會柴嘅。有一個重點，轉頭大家睇落去就知道嘅。OK。個巧妙喺邊度？好，我哋一啲都唔會保留嘅，好同大家分享下，同我哋啲老友記分享嘅啫。好五枝毛肚3兩。係。因為目的係點樣咧？俾多少啲五枝毛肚，等佢煲出嚟咧，椰子味比較重啲嘅。咁啊，土茯苓乾啦，你可以買咧新鮮土茯苓都得嘅。係。咁啊紅棗黃豆果皮好少一塊到啫。咁啊少薑係。蜜棗茯苓呢個就茯苓啦。係啦，冇錯啦，都係去濕嗰啲嘢㗎。佢呢個湯係咪去食完之後會少少？嗱，如果腸胃比較敏感嗰啲人咧，好似我咁樣好敏感嗰啲人咧，飲嗰啲涼茶咧，分鐘都會愛去廁所屙嘅。係啊。因為比較敏感啊嘛。係啊。其實敏感好啊，知唔知啊？唔使嗰啲人，即係有啲人可能嗰啲便秘嗰啲人咧，不過冇個呢個 cut 咗佢，呢個 cut 咗佢。出嚟嗱，我哋啲材料咧，首先如果你煲呢個湯，我覺得我個人認為，你首先嚟講浸咗佢先。係。如果你浸一晚就更加好啦。係嘛？洗咗佢之後咧，浸一晚，留翻啲水，嗰啲水咧就一齊擺落煲。我要留翻啲水嘅。留翻啲，如果你浸一日浸一晚嚟講咁你更加出味啦。咁如果你冇都唔緊要啦，咪浸2-3個鐘頭好，就算你就咁洗乾淨，懟落車落都得。冇問題嚇。嗰啲嘢好冇？咁我首先嚟講懟落去先，燒滾咗啲水先，跟住擺落去，煲1個鐘頭先整嗰啲雞，咁更加惹味。OK。就咁將所有藥材掉晒入去咯。擺晒落去得啦。咁就煲咗佢先，煲1個鐘頭到。搞掂呢個怪獸先。我今朝走去買菜，就去買豬肉，買嚿瘦肉，叫個豬肉佬幫我去走個筋佢。佢話好簡單啫嘛，你跟阿寶哥冇學咩？唔係嘛？係啊。咁得人驚 fans 咁得人驚嘅咩？我哋用鹽咧，用嗰啲生粉洗佢先嚇。係。洗佢個表面個污糟嘢同埋嗰啲嘢啫，係嘛？係。你最緊睇下胳肋底嗰啲咧，有冇啲毛咯？出嚟啲胳肋底有冇毛㗎？喂，啲主食片嚟㗎。喂，係喎。有啲好似好核突。有冇鬚啫？你肯定有鬚㗎。講下笑啫。幾時整豉油雞啊？豉油雞？整豉油雞咩？我諗住整豉油雞髀啫喎。多人。有啲即係有啲媽媽咧會煮俾啲咩噶嘛，煮俾小朋友食噶嘛，係嘛？煮咗啲豉油雞髀先啦，嗰樣大雞髀。好啊，好，我哋斬咗啲雞腳先，跟住咧呢個 pat pat 唔要，呢個 pat pat 啊，同埋咧最重要咧出嚟，我哋咁樣開咗邊佢先。係。我開咗邊個原理咧？點解咧？我轉頭話俾你聽。好。嗱，開咗邊個咧？係嘛？嗱，洗咗好乾淨啦，係咪？係啊。嗱，咁樣啲肥油多餘啲肥油唔好要啦。重點咧，我哋攞1湯羹墊落去。係。捽勻佢。要醃幾耐？醃佢半個鐘頭啊，4-5個字都冇問題嘅。你話你煲嗰時啫嘛，你而家煲緊湯啊嘛。嗱，要捽勻佢先，啲雞腳都可以嘅，嗱，咁咪轉翻過嚟，表面咧你唔使落咁多噶啦，表面嗰度10克到啦，
如果你計匙羹嚟講咧，表面嗰度咧一匙羹仔咧，即係呢個入邊咧就呢度咧就一湯羹，大嗰隻匙羹就一湯羹，咁咪熱咗佢嚇，即係呢個熱咗佢嚇，咁咪有個熱佢半個鐘頭咯。好 ，OK， 好，半個鐘頭翻嚟咧，我呢再炸。我哋啲雞咧熱咗啦嘛，熱咗半個鐘頭啊嘛，係，跟住咧驚佢鹹啊，驚佢表面鹹，咁啊所以你沖水佢。好，嚇，你輕一啲沖水得噶啦，嚇。原來斬雞啦。係啦，我哋斬雞啦。教下觀眾點斬雞啊？觀眾依家好叻噶啦，唔使人哋教下啦，分享下點斬。佢咁睇咁多斬㗎我。睇咁多片，人哋中間先。係啦，中間係咪先？啊，中啊呢個頭唔要。唔係個頭冇咗啦，頭已經切咗啦。嗱咁樣。雞翼，你可以咁樣中間呢度咁樣。係。好。嗱，自己食嘅唔使點佢削背啦吓，咁樣斬咗佢吓，呢啲可以唔要啦。哎呦！哦，失手。我哋煲咗1個鐘頭係咪？係。咁我哋睇睇個咩環境先。好啊。啊，嗱。咁樣咯，煲咗咁樣深色啲啦，係咪？係。哇，好香喎！嗱，我呢家落埋落去，車咗落去先。好。嗱，依家放晒落去，成隻雞啊！要點煮係最好啊？嗱，依家你依家大火。你依家大火煲佢十零分鐘到啦，煲佢10零分鐘到咧，過一過佢咧，一陣食咧超級滑。你水落咗幾多啊？一共？差唔多6斤咯。6斤水。好。6斤煲埋咧，應該差唔多4斤喺度啦。我哋睇下嗰時咧，如果唔係咧，你都要喐下佢喎，驚嗰啲雞浮面。好啦，而家就煲咗幾耐啊？12分鐘到啦。12分鐘左右。係啊，差唔多啦。哇，好香啊！喂，你睇下呢色嚇，我哋轉翻出嚟好嘛？哇，我冇諗到我有呢個菜式喎。嗯，非常之好食㗎，你即係轉頭啲雞。成日都睇到啊。唔係啊，轉頭啲雞你知道啦，好好食。係咪？係啊。咩雞啊？呢隻龍江雞咯。龍江啊？係啊，我驚你等住俾隻文昌雞你食，驚你食唔到。點解啊？硬啊嘛。我唔怕，肯定食到啦。你食唔食到啊？我中意啲雞，嗰啲雞味濃啲，好食啲。我唔中意食嗰啲軟皮皮嗰啲。係咩？香港咪全部軟皮皮嗰啲咯。係啊。三網雞。不過你話煲湯又好咩都好，個味真係差好遠。係啊。好，試下得唔得？哇！咁我唔客氣啦。哇！真係冇得輸到啊！哇，好香喎！好香你椰子味，好飲啊！嚇，正喎！因為啲雞我熱過嚟啊嘛，係啊，熱過嚟咧，佢始終有隻煲煲下有少少鹹味嘅。係，你認為夠就得啦。我覺得 OK 得啦，唔需要咁濃都得呢個，唔使整個汁點㗎。你中意嚟講咪落豉油咯，我咁講。整個豉油汁啦，寶哥。啊，我哋依家整。係咯，依家整蒜蓉、辣椒。蒜蓉辣椒咯，切啲椒，拍一拍佢，係啦，剁佢咯。好。蒜蓉辣椒。蒜蓉辣椒。簡簡單單。係啊，你可以嗱落少少糖。落少少糖，啊！一陣間仔，一茶匙糖，係啊，少少美極，唔係少少魚露，少少得啦，啊，美極，少少美極，半茶匙魚露，係啦，茶匙魚露，係啦，冇錯，誒有葱，你中意落葱咧，可以俾啲葱落去。OK，夠。好啦，我哋跟住。我哋今次咧玩就玩萬字豉油，
啊，倒埋啲萬字豉油落去，啊，攪勻佢。係啦，頭先我哋落咗少少糖啊嘛。係啊，因為萬字豉油都好鹹嘅嚇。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呢個春季同埋夏季都啱飲嘅五指毛肚土茯苓嚇煲雞湯。我唔客氣啦，我先飲咯。嚟試下。嗱呢個，哇，唔係試下呢個雞。好啊。啊！哇，個湯好正。哇！佢呢個真係好飲喎。唔係喎，呢個雞正喎，雞唔即係唔鞋喎，唔柴喎。係咪？個湯都正喎，個湯。所以佢重點係咩咧？重點係呢個咧，即係用鹽啊。係啊。嗱，點解我哋以前咧賣啲醉雞賣得咁犀利咧？就係呢個巧妙。係咪啊？嚟，咁仲睇唔睇到？哇！呢個湯冇得輸喎，清甜喎，係嘛？係好正，係嘛？係咪啲雞好食啊？推薦，真係推薦，好正。好嘅，完咗。攞一啖湯先。嚇，轉頭飲啦，你返屋企飲啦。仲飲咁多？